佢好似咧不停喺度做同一個動作咁。同埋嗰個位置添啊！你追住佢嚟到。邊個係阿媽？邊個係老豆？有須啊，咪老豆咯。月字呢個老豆咯。咦，隔離嗰隻嘢已經唔跳咯喎，冇人睇佢，佢係唔會跳咯喎。入世啊！冇電啊！冇電啊，可能。好慘啊！自己一個人。係自己一個馬騮，唔係自己一個人。但係佢錄緊，應該會掟上網。淘寶俾我啦，唔使啊。你一陣間幾錢？點解啊？喂，同佢咩咧？